所以以前嘅牛咧就食好多燕窩嘅。其實呢啲啊，即係講唔好聽啲係攞嚟餵牛嘅。係啊。我想問下啦，即係呢一個會係應該平啲噶嘛，係咪？平啲㗎，平啲㗎。但係佢嗰個工序會係多過呢個喎。係啊，多過呢個。咁工人錢應該貴啲嘅咯。係啊，但係咧呢個咧做法咧就唔係用人手去做㗎啦。嗱呢個咧做法咧，因為而家講緊20年前啦嚇，即係做法咧，好多人咧就係用一個機械咧喺度轉啊、離心啊，因為其實呢啲工序多啦，價錢都係平啲㗎。其實最平嘅價錢咧就係草鹽，最平當時啊，咁啊第二平咧就係呢個啦。咁啊官鹽咧就係最貴啦，當然。哇！如果我自己我唔識啊嚇，因為呢一個都叫做一盞盞咁樣，因為佢自己黐埋咧，咁就會覺得呢一個嘅燕窩就好似比較多啲，會以為佢會貴過無燕咯。係啊，更加神奇嘅嘢咧，因為呢個嘅質地咧就好接近佢啊嘛。都係滑噶嘛，係咪？係啊。其實咧，我哋嘅屋苑裏邊，一個屋嚟，因為同一屋檐下啊嘛，有官鹽有草鹽啊嘛。其實我哋好討厭呢個草鹽，阻住晒嗰啲地方啊嘛。係。咁我哋希望多啲延至啲官鹽喺呢個，咁啊佢霸住個位咧，咁啊官鹽又冇乜地方捉臭咧。以前咧就鏟晒呢啲草鹽出嚟咧，攞喺路邊，咁啊啲牧牛人咧拖隻牛咧嚟食嘅咋。所以以前嘅牛咧就食好多燕窩嘅。其實呢啲啊，即係講唔好聽啲係攞嚟餵牛嘅。係啊。後期咧，因為啲燕窩越嚟越貴啊，嗰時90年代嘅先越嚟越貴咧，人哋發現到哦，原來呢度都有口水咯，咩執咗出嚟啦，慢慢咧，一啲草鹽嘅繁殖力就特別強噶，好多草噶，成間屋，即係攞咗呢樣立咗之後咧，就攞咗佢嘅肉咧，就攞出嚟賣咯。更加轉捩點咧喺邊度咧？就係因為呢個草鹽咧，佢嘅黏性啊好犀利噶。佢嘅燕窩呢個黏性啊，你浸咗落水之後咧成個 AA 黐爛膠咁睇噶，好犀利嘅黏性。因為佢同佢嘅質地一樣啊，就將呢啲嘢咧質咗喺呢度啦。即係扮官燕啊！扮官燕啦！哎呀！咁咧變咗咩咧？高質素嘅燕窩就溝低質素嘅燕窩。哦。咁而家市面上咧，點解個燕窩咧可以賣得咁平咧？如果你攞呢啲原材料攞去市面賣咧，依家咧差唔多3-4千蚊一斤到啦。依家市面上咧靚嘅官燕咧都係3-4千蚊嚟嘅，有啲甚至做得好平，2000蚊嘅都有。佢哋係點樣做咧？要估下啦，大家估下。我擔心啦嚇，我擔心啫，就係頭先我講嘅高質素燕窩溝低質素嘅燕窩咧，我就唔知佢哋係點做啦。咁啊，但係咧，我就依家咧就將呢個草鹽咧同埋呢個無鹽咧就 stop 咗個 production 嘅。而家我就唔收呢個原材料嘅，直情做呢個官鹽。係咪？我嘅燕窩裏邊有啲草鹽咧，我都直情將啲原材料咧賣咗俾人。嗱，講翻呢個官鹽啊，呢個都係嚟㗎。呢個係賣㗎嘛，係咪？都可以咁樣連埋毛嘅。係一齊賣都有人賣㗎。買呢個嘅人咧嚇，佢咧就對燕窩咧冇乜信心㗎，因為佢覺得買呢啲有毛嘅咧先係真㗎。而係買乾淨嗰個咧，有機會俾人呃。其實佢都啱㗎，其實佢諗住買呢啲咧就穩陣啲啦，肯定你睇到個毛咁樣生勾勾，個毛又飄飄下咁樣，肯定係真啦，係咪？其實我就覺得有少少辛苦啊，因為佢買屋企咧洗呢個燕窩咧係嘥好多時間㗎，同埋用咗好大嘅壓力。你冇睇佢嗱幾隻毛喺呢度喎，係咁個毛咧，佢有啲好幼嘅毛㗎嘛。係咪？你執到嗰啲大嘅啲毛之後咧，佢好幼嘅毛咧，仍然會黐喺度噶，就冇咁容易執嘅。其實如果執一隻燕窩嘅毛咧，可能你要洗翻你3-4個小時一隻喎。哇！嗱，你唔信，你可以買，你可以攞一隻翻嚟。我信你噶。係啊，冇可能執嘅。其實買燕窩咧，佢又唔買呢啲鮮嚟食燕窩咧，我就覺得有少少蠢嘅。其實OK， 辛苦啊！你知唔知呢啲好辛苦啊？唔係，因為佢哋驚啊嘛，即係喺外面買燕窩嘅時候咧，佢哋會驚，即係會唔會係摻咗嘢入去咧？係咪？係啦。咁我想問下啦，呢一個因為要翻屋企，每一隻要嘥成3-4個鐘頭。係。咁佢呢個價錢係咪平過乾淨嘅好多咧？平啲㗎咋，其實唔係話平好多㗎咋，因為乾淨嗰啲咧，我哋全部喺印尼嗰度加咗工㗎。我印尼好多工人咧，我哋已經咁個工人已經係好似啲機械手咁樣，雖然係 handmade 啦嚇，咁啊全部好似啲機械手咁樣，即係已經好熟啦，好熟㗎啦，係啊，同埋第一啦，第二印尼嗰啲人工又平啲，係嘛地方，所以其實唔會話相差得太遠咯，所以寧願買一個
乾淨㗎，係啊。當然啦，你一定要揾啲有品牌啊咩嘢啦，係咪？當然蛋記最好啦，係咪？點解突然之間輕咗咁多啊？講到好謙虛啊，係嘛？係。我成日同朋友，因為我哋都交好多批發㗎。我成日講咩咧？你知唔知我講咧就係、是、你要做生意咧，你可以同人哋買，你可以同好多工廠啊或者咩嘢嚟入口啲燕窩，因為佢嘅燕窩平㗎嘛。但係如果你自己食啊，你最好同我買，我就擔保你唔會食到其他嘢咯。老細，咁呢啲係咩啊？呢啲好似好嘢嚟嘅喎，係嘛？呢個咧就係市面上講緊嗰啲血燕。血燕啊嚇，即係俾我自己，因為我真係唔識。咁喺我嘅角度咧，成日都喺度諗，點解會係血燕咧？係咪因為佢裏邊有少少血咧？